大家好，我係嘉啲。嗱，今日咧嚟到咗翡翠山吓，就俾大家望翻呢個景觀。其實我一直以嚟咧都係非常之喜歡翡翠山呢個睇湖景同埋睇到呢個別墅嘅景觀吓。下面咧就係翡翠山嘅一個酒店啦吓。我哋見到呢個酒店咧，華美達酒店就係正前方嘅位置啦。下邊好多嘢食啊，有自助餐吓，仲有嗰啲牛扒啊，以及呢個自助式嘅呢啲各種嘅酒水啊，下邊咧到晚上時候去比較熱鬧啲吓。基本上係成個大亞灣呢度嘅一個酒吧一條街清吧嚟㗎。唔使擔心會嘈吓，咁左手邊咧就係大亞灣大道直通去到惠陽區，左手邊咧去到澳頭片區啦。咁而且咧前邊而家都有愛心巴士嘅上車地點啦，去到蓮塘同埋羅湖區啦吓，咁基本上13個8咧就可以搞掂晒。咁呢個景觀咧都係十分之靚仔嘅喎，滿足晒我哋嘅呢個湖景同埋別墅景觀吓，流經佢都係十分之遠嘅吓。咁除咗翡翠山益田價嘅廣場嘅商業之外咧，仲有萬達廣場，步行7-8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得到，仲有吳悅廣場，3大個商圈可以滿足晒，所以非常之啱我哋港人朋友翻嚟呢度退休吓，非常之享受嘅地方嚟嘅吓。好，我哋今次睇翻呢套咧就係58.8幾平方，簡稱為59方嘅一個兩房單位，可以望翻我哋嘅成間屋。咁而家呢套房嘅狀態係民宿託管緊嘅，因為大家知道挨住翡翠山呢個酒店附近呢啲單位咧，好多都係如果係吉住嗰度都會託管俾民宿，因為佢呢個託管嘅一個盈利收益都係非常之可觀啊！等等同大家講翻入嚟之後咧，呢個就係佢嘅門啦。咁呢個係書田發展商嘅一個交標嚟嘅。咁再睇翻，因為翡翠山以前都係無批交房，需要自己去裝修啦。我哋睇翻呢個兩房單位嘅成個裝修情況同埋間隔先啦。入到嚟係一個廚房 L 露型嘅，抽油煙機啊各方面都係有齊晒。咁到時候咧，我哋買翻個電磁爐，大火力少少嘅擺喺呢個位置，咁抽油啊各方面啊，基本上可以都係唔錯嘅嚇，2-3個人煮飯喺呢度可以滿足晒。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有一個雪櫃啦，呢個咧好長條型啊，因為民宿可能就冇講究。如果我哋自己住家型咧，買大部少少嘅呢個我哋嘅雪櫃啦。咁左手邊咧有少少餐台嚇，我相信我之前都係拍到好多呢啲類似嘅單位啦，可以做翻個餐邊櫃都得，或者現有嘅狀態。咁再對翻嚟咧就係廁所位啦。咁呢個廁所都係有個正方形嘅一個淋浴區嚇，企缸位可能我呢個小嘅身形咧係咁轉翻嚟啊。咁需要情況下咧，我哋可以改大少少嗰啲玻璃會更加好用啲。裝修同埋洗手盆呢啲都係 OK 有晒噶啦。咁再出翻嚟，成個廳嘅空間感開間應該係呢個係1、2、3、4、3米3左右呢個開間嚇。梳化坐喺呢個位置，哇都係 OK 嘅。買咗一個比較大嘅投影布喺上邊嚇，睇翻個電影都係非常之 enjoy 啊！好。茶几、電視櫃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裏邊係有2間房。我哋先睇下啲第一間房都係一個主人房嚟嘅，擺咗1.8米大床，兩邊咧就左側咧有一個床頭櫃，右側有一個書張台。嗰個凹位咧都可以擺翻一個衣櫃位，我哋可以做翻個定制嘅榻榻米。飄窗位置呢度咧都係全贈送嘅，望出去景觀十分之靚仔，同我哋頭先開頭 say hi 嘅地方都係一模一樣。咁晚上時候燈光咧就會更加靚仔啲，因為中間嘅嗰啲水池嘅燈咧都會着翻嘅啦嚇。有時候你都要噴泉噴出嚟。咁呢度咧睇出去咧景觀嚇，旁邊係別墅區嘅一個兒童遊玩區嚟嘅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別墅區。呢度朝向係北面，朝南嘅方向咧就睇翻個出去嘅景觀啫，肯定就冇咁靚仔啦。呢度咧睇翻出去景觀就係更加嘅舒服咁，同埋開揚啦嚇，望到遠處嘅1中心嘅寫字樓啦。牆身咧都係以膠漆嘅白牆，仲有我哋隔離牌子嘅呢個空調嘅都係遞好咗噶啦。
再轉翻睇翻呢個第二間房，嗱呢間房咧佢就擺咗米半左右嘅床褥嚇，呢度咧可以到時候大家覺得想要唔使咁闊嘅牆啦，一個人瞓覺情況下，我哋可以縮短少少1.35米左右都得嘅嚇。呢度擺翻1.3米嘅左右床褥。咁呢度咧露台呢度咧，我哋出翻嚟咧就喺頭先同大家講 say hi 嘅地方啦嚇，闊度咧差唔多係有應該係60公分左右嚇，長度咧就差唔多係2米左右嘅長度。呢度咧就晾衫擺洗衣機就得啦嚇。OK， 咁成個單位咧我就睇完咗啦嚇。咁基本上咧2個房間同埋廳嘅闊度同埋獨立嘅餐廳位都係 OK 嘅。咁我哋睇翻呢個價錢先。咁呢套房咧58.81平方嘅2房單位，咁而家咧最走價錢係45萬就可以交易啦嚇。大家想要存款或者係想按揭都冇問題。咁如果我哋俾翻個首期情況下，15嘅首期7萬蚊左右，咁7萬38萬係啦，38萬3.0，咁呢個利率咧就呢個月供咧每個月就1,600蚊左右。好似呢啲單位最少租金都係1,500蚊到1,600蚊嚇，嗰個係吉房。咁如果你嚟帶咗啲家具嘅呢啲情況下咧，1,700-1,800蚊都係冇問題嘅，隨隨便便就可以搞掂晒啦嚇。咁基本上咧，又可以自住，又可以投資角度，就睇翻自己。如果你暫時未有過嚟，但係咧想買個單位，就係又唔想吉喺嗰度，係完全可以託管俾民宿或者係自己租翻出去，1,700蚊到1,800蚊都係 OK 嘅嚇。咁大家對於呢個萬達廣場以及翡翠山呢啲商業化咁齊全嘅地方，同埋交通方式又方便嘅，嗱揀翻呢個翡翠山係一定冇錯啦嚇。喺呢度享受人生同埋我哋退休生活夠便利。好啦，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咁。如果大家對於翡翠山嘅呢個2房單位有興趣咧，掃碼添加我哋右上邊嘅2個二維碼啦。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咁，下集再見，拜拜。揮不去，苦悶散不去，為何我心一片空虛？感情已失去，一切都失去，滿腔恨愁不可消除。為何你的嘴裡總是那一句？為何我